今期咧就同大家更新一下碧海銀湖依家呢個屋苑周邊嘅生活配套啦，衣食住行玩啦，到底真正會有啲乜嘢喺呢度係目前依家嘅狀態嘅。碧海銀湖呢嗰條片咧出咗去之後呢，就好多評論區有好多問題啊。咁我呢條片啦，咁我會一一同大家去解答晒你哋喺評論區經常問我嗰幾個問題點啊。首先第一個距離問題啦。OK， 如果你喺港珠澳口岸翻到嚟呢邊呢，就1個鐘嘅車程嘅啫。咁我呢就有一條片係實時實測實地。係成個過程、成個時間，包括高速費幾多錢啦，我都有拍咗出嚟嘅。好多香港街坊會問啦，喺港珠澳口岸翻到去碧海銀湖別墅區嗰度，實際用嘅時間會係幾多？大家都會好在乎呢個時間點。OK， 今日我哋會將呢條片喺呢度港珠澳口岸翻到去別墅區嗰度，實際用嘅時間，我哋會實測實地去展示俾大家睇。而且沿途個風景好靚仔嘅，俾大家望埋佢。我哋依家就到咗停車場入邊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出發。咁我睇下依家時間點先。依家係時間11點21分。咁我哋就開始出嗰個港珠澳嘅出口。駛走風景塔，祝您一路。頭先過嚟呢度呢個用時呢，大概係10分鐘到啦，咁就到咗上高速啦。而家就再下一段路程出發。好啦，我哋依家到咗崖南篤出口啦。依家用時嘅時間係幾分鐘啊？12點06分。咁其實係8個字，8個字就已經到咗高速出口噶啦。咁我哋仲有10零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咗我哋嘅別墅區啦。睇下高速費要幾錢先？24蚊高速費。咁我哋而家可以見到啦，落到嚟高速之後呢，成個呢個片區係好闊落嘅，而且係好開揚，即係等於翻到嚟呢度都係嗰句釋放壓力。好明顯，你翻到過嚟呢度位置呢，啲空氣清新清爽，有啲空氣你真係用錢都買唔到。呢度有一間廣州華立學院，咁呢間學校呢入邊呢有成1萬個學生喺入邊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到咗海邊啦，跟住呢我哋再行前少少，就係到我哋嘅別墅區啦。咁依家係12點16分啦。好啦，到咗啦。咁依家嘅時間呢係12點17分。咁其實呢係唔使1個鐘就可以到咗呢個屋苑嘅吓。好啦，就係咁樣個時間同埋距離啦。咁如果你喺深圳嘅話呢，咁大概過到嚟呢邊呢就係2個鐘嘅時間。你2個鐘嘅時間，有啲朋友仔話會覺得遠，但係我又想同大家講翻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靠近深圳嗰邊嘅，我打比方講翻別墅、珠海同埋中山呢2個區域，依家整體別墅嘅價錢同埋就貨量仲有幾多？咁如果喺中山呢，最近少少嘅深圳嘅話，就係馬鞍島啦。咁馬鞍島嗰度呢，佢依家目前嘅別墅價錢呢都要去到600幾700萬之間，而且貨量仲係唔多嘅。咁但係就冇溫泉喎，空氣冇呢邊咁好喎。到去中山嘅三鄉啦，或者係去到神灣啦，去到中山市區啦，都唔會有咁樣嘅價位喺呢度，價位都係去到600-700萬。就算話發觀山水好似後面呢啲咁嘅獨棟別墅啦，都要成700萬。珠海翻去少少嘅斗門片區嗰度，去到華發苑主又好啦，或者五洲嘉園都好啦，咁佢嘅價位你都係要去到500幾600萬，甚至乎1000萬之間。咁呢度嘅價位呢，先係百零萬嘅啫。咁你個多半個鐘嘅車程，你嘅價錢係增咗成2-3倍之間都有嘅。大家呢個問題就好難去定義嘅。咁依家別墅嘅稀缺性本身就係少。最終總結下距離，反正都係揸車，而且佢呢度呢屋苑入邊呢，佢有車
有巴士直接翻到去香港或者去港珠澳口岸嘅。咁交通方面，咁大家都唔需要去擔心啦。咁第二問題啦，就係收樓問題啦。點解有啲業主會問呢個咁樣嘅問題呢？當然呢個盤本身呢，以前係世茂嘅，依家接手係邊個呢？依家接手係信達集團。信達集團呢係阿公嘅。阿公去接咗手，咁佢投入咗大量嘅資金啦。咁世茂出現咗咩情況？相信大家有睇過新聞，或者知道阿李總一路嘅做事方式都明白點解出現咗咁嘅情況。咁一期嗰度呢，有啲業主呢，就當時呢係買咗一期佢嗰度嘅。咁有啲係因為收樓質量問題，業主唔去收樓。咁呢個做法係啱嘅。咁信達接咗手之後呢，咁佢為咗將呢幫業主穩固翻，就將佢一期質量差嗰啲嘅單位就互幫佢換翻咗去2期或者3期同等面積嘅情況之下，俾翻相對應嘅貨佢哋。咁信達集團呢，咁佢呢個做法呢，我覺得都係相當之完善翻呢件事啦。咁所以收樓問題啦，咁依家我同大家識翻一樣嘢，就係話依家2期同埋3期嘅收樓時間。2期呢，依家現樓呢仲有10零套喺度啦。咁3樓呢仲有一定嘅貨量喺嗰度。咁收樓時間呢，就係話3期9月份交一批，12月份再交一批，就係咁多。咁我相信信達集團入駐咗之後，加翻到嚟整體嘅面貌同埋衞生同埋呢邊嘅阿姨食 Q 整體嚟講呢，係相當之舒服同埋滿意嘅，同埋安全度亦係相當之高嘅。咁我相信收樓問題呢，唔會存在好似以前嗰個咁樣嘅情況啦。咁後期呢，我哋都會不斷咁樣去更新實時呢邊嘅狀態啦。再同大家去匯報一下。咁第三個問題呢，就係生活配套啦。咁生活配套呢度佢唔會係一個好城市面貌嘅地方，但係佢呢個屋苑本身就係一個度假養老因為佢畢竟係溫泉入到屋企入邊嘅。咁佢呢度嘅溫泉呢，就係同古兜溫泉嗰一條水喉同一條喉嚟嘅。首先第一樣嘢，呢條溫泉呢，佢係鹹水嘅溫泉，係喺全球呢都係比較稀缺性嘅。包括你去到日本啦，你經常去浸日本溫泉咧，都係鹹水嘅溫泉嚟嘅。咁佢呢條溫泉喉呢，佢係鹹水加淡水一齊，個礦物質係非常之豐富嘅。咁就變成咗古都溫泉一路經營咗幾十年都好啦，一到咗節假日啦，都係要排隊甚至乎要提前預約甚至乎你喺入邊，如果有去過古都溫泉住過嘅朋友仔，都知道喺嗰度住一晚1、2千蚊好平常而且仲係經常 book 唔到添咁跟住再講翻呢度嘅食飯啦，買餸啦咁其實我想同大家講翻，咁呢度去農莊食飯呢，大概車程都係10分鐘嘅車程嘅啫，而且選擇性好多。咁呢度呢，就有條片俾大家去望一望啦。我哋而家嘅右手邊呢，呢度一路過去呢，全部都係啲農莊嚟嘅。好似呢間啦，呢間都比較出名嘅，都經常好多人過嚟呢邊食嘅。澳門江門珠海啲人都會過嚟呢度食。呢一路過去全部都係。呢啲農莊咧，性價比係超級高，抵食又新鮮，啲嘢又正。甚至乎咧，你哋可以同啲如果長期喺呢邊住同呢邊當地嘅農民啲嘅阿姨伯伯，同佢哋熟下。佢經常咧，佢自己種嗰啲水果荔枝龍眼芒果火龍果西瓜各種各樣嘅水果你即刻一到熟咗之後咧，你就叫佢哋帶你去現場摘，嗰啲先至正噶嘛。咁再講翻你買餸啦，咁買餸呢度呢，喺呢度屋苑揸車出去都係10分鐘嘅車程嘅啫。無論係海鮮又好，買餸又好啦，同埋啲漁民啦，都全部係齊晒嘅，同埋啲海味啦，都會就係喺呢度10分鐘嘅車程嘅啫。
你話遠唔遠啊？嗱，呢度呢就係一個商業街嚟嘅，見到啦好多啲海味啊，啲海魚啊、陳皮啊，最出名就係陳皮啦，一籃都係，中意食海味嘅就可以過嚟呢邊買，揾靚陳皮嘅都可以過嚟呢邊買。佢呢條街呢喺屋苑別墅區嗰度啊，過嚟呢度10分鐘嘅啫。生活上面所有嘅嘢都有齊晒嘅。咁仲有啲海鮮街啦，一到咗下晝4點到6點之間呢，就好多呢啲漁民就捉咗啲魚翻嚟呢，就會過嚟呢條橋呢一度對面嗰度去賣嘅。我哋依家兜過去俾大家睇睇嗰個位置，喺我哋嘅呢度橋嘅右手邊呢度啦。就好多啲移民嗰啲阿姨啊，啲生蠔，哇，生蠔幾大隻啊，哇頂，係嘛？生蠔啊，啲蝦啊，喺度擺攤嘅。跟住下晝呢4點到6點鐘之間呢仲多，呢一條街全部落邊都係。然之後呢，前面嗰度呢有個，呢度係個菜市場嚟嘅。前面呢度菜市場，呢間係醫院嚟嘅，菜市場就喺呢度入邊啦。都幾大下嘅。咁再講翻，有啲朋友仔佢會話我唔想出去買啊，都冇問題咁呢度呢係會支持你美團啦、京東啦或者拼多多買餸，送到去呢度屋苑入邊嗰個酒店，就樓下有間美宜街，你就喺送到去嗰度個收貨點放到去企嗰度，咁你就去嗰度攞翻嚟就得啦。咁甚至乎你連行都唔想行嘅情況之下呢，你就可以叫你個管家幫你拎到你翻嚟屋企門口嗰度，放喺你嗰度，咁就 OK 啦。咁所以話呢度嘅生活配套啦，其實就係唔差嘅。你該有嘅你都會有晒。咁呢度享受翻嚟嘅呢，就係寧靜啦，舒服舒適，翻嚟 hea 一 hea 啦。就係一個咁樣嘅生活嘅配套環境喺度啦。今日個風都好大都好舒適，俾人感覺到就係一種放鬆嘅狀態啦。你好似隔離企嗰度咁樣咁佢就係香港人啦。咁佢依家呢都買咗之後呢，佢就依家喺度裝緊修啦。咁佢就會將嗰個出面嗰個位置咧褪翻出嚟啦。咁佢上面呢，到陣時呢，佢都會去做翻一個好似嘅隔離嗰度咁樣，翻個大露台喺個天頂嗰個企嗰個位嘅。咁所以就話佢呢度嘅實用面積啦，無論你行出屋企門口啦，佢嗰個景觀啦，隱私度又好啦，或者佢成個環境啦，係好寫意啊！明唔明啊？我唔知點樣去用詞去表達呢種嘅狀態，只有你親身過嚟感受咗之後，你先至會明白呢度嘅實際嘅環境，同埋連個呼吸個空氣都係舒服嘅。咁生活配套上面呢，其實就唔會話太多嘅大商場啊，或者好似成個街市咁樣啊，咁呢度就唔會嘅。因為呢度呢，整體嚟講就係一個舒適安靜空氣舒服，翻嚟就係要放鬆養老個狀態，就係咁嘅情況啦。咁第4個問題同埋第五個問題呢，我就想一齊講埋佢。咁第4問題呢，就係話呢個屋苑別墅適合咩人群買呢？咁首先我同大家講清楚一樣嘢，就係話別墅本身就係稀缺性。首先大家呢樣嘢係要清晰先，唔係話好似啲平層咁樣到處都係本身喺成個大灣區你有湖海林泉呢啲咁多嘅元素入喺一個地方嘅話，係之有少。咁呢度人群會係邊種人群呢？咁呢度呢會比較適合養老啦，同埋你翻嚟度假啦，甚至乎有時翻嚟 hea 一 hea 啦。就算你唔係長期住都好啦，你翻嚟呢一度託管俾人哋，你自己一年都有10幾20日翻嚟呢邊去 hea。咁而且呢度呢，一晚即酒店託管都係唔平嘅，一晚閒1000幾蚊。咁如果紅日呢，就要去到2000幾蚊住一晚噶啦。咁算你唔係長期翻嚟住都好，你買咗之後你託管俾酒店咁你都有一定嘅收益喺呢度。咁別墅咁真正到你咗退休嗰陣時你唔想租俾人哋住啦，你想真係翻嚟呢邊空氣呢邊嘅環境呢邊嘅舒適度你都可以好似佢隔離嘅嗰度咁樣。你嗰個業主呢，就係我之前嗰個香港業主嚟嘅。咁佢依家呢，就唔打算出租啦，
咁佢打算係自己去住。嗱，咁你翻嚟呢邊住有咩好處呢？咁其實呢就係話，嗱，你見到你行出嚟門口，你屋企門口嗰度，嗰啲花園行出嚟呢度就係一個湖啦。咁你可以買個艇仔翻嚟啦，喺呢度撐下船仔啦，或者喺呢邊撐遠啲去釣下魚啦。因為佢呢個湖呢係好大嘅，航拍俾大家望一望。你中意去邊度去？今日去呢個位釣一釣，聽日去嗰個位又釣一釣都 OK， 冇問題啊！咁佢呢度本身嘅入邊嘅配套呢，都係相當之多嘅。例如有咩呢？例如佢會有一個釣魚場啦、人工沙灘啦、水上樂園啦，跟住就有兒童樂園啦，跟住自己有一個影視城啦。屋企本身都有溫泉嘅情況之下，咁你呢度你唔使行去咩公園啦，呢度本身就係一個公園天然性嘅公園就係咁樣一個生活嘅嘢喺度咯。嗱，咁第五問題啦，就係價錢問題啦，係相當之有優勢嘅。109平方，用面積去到250平方呢嘅情況之下呢，佢就係185萬到如果連埋裝修200萬差唔多啦。咁如果你想去到更加大少少嘅，就130平方咯。130平方咁嘅實用面積呢，可以擴建到成500嘅平方。嗱，就好似我嗰個業主嘅戲咁樣，出面佢嗰度擴晒出嚟，淨係個花園嗰度呢，都已經係去到成幾200平方啦。咁你全後花園加埋嘅話，咁你加埋實用率面積去到500平方，綽綽有餘，等於你香港講嘅5000尺。一套別墅130平方都好啦，佢個價錢都係200幾到3萬之間，係含埋裝修俾你噶啦，就係一個咁樣嘅價格，就一個咁樣嘅配套咯。嗱，咁呢條視頻呢就到呢度為止啦。嗱，咁如果之前買咗1期嘅業主，有見到呢條視頻或者你依家仲有啲嘢未去幫你去解決到嘅，或者之前嗰啲嘅 agent 個現場銷售佢唔喺呢度做冇人去幫你去跟蹤咁你就可以聯繫翻我我可以幫你去解決到你依家手上嘅問題。咁咪佢呢個信達集團呢，呢個營銷嘅老總呢，就同我識咗好多年嘅兄弟嚟嘅。咁佢呢同我講咗呢番説話，話如果之前有啲業主未解決到問題㗎，揾人去冇人去幫佢跟蹤嘅情況之下又揾唔到人咁你都可以聯繫翻我，咁我都可以同佢打聲招呼幫你去將你所有啲問題都去解決翻佢啦。咁最後就講翻嗱，如果你對碧海銀湖呢個盤呢個屋苑仲有咩想要再深入了解嘅情況之下呢，咁你就再喺評論區嗰度將你問題點提問出嚟啦。咁甚至乎可以都可以聯繫翻我啦，同你哋去解答相對應嘅問題啦。咁如果問題多嘅情況之下呢，我下一期呢都會出一條再詳細啲幫大家去解答呢度所有嘅問題點喺呢度啦。咁今期就到呢度啦，咁下期我哋再見，拜拜。如果你中意食海鮮嘅話呢，你就可以翻嚟呢度呢加呢啲漁船嘅微信，跟住你每一次翻嚟咗之後呢，你就可以問佢今日有咩靚，打到咩靚貨，直接新鮮到位，價錢又平。前面呢度呢就係嗰個新會嘅燈塔啦。嗰啲大船呢應該就係去嗰啲深海區域噶啦，一出去呢應該係1-2個月先至翻嚟嘅。咁呢啲深海呢，一般靚貨就比較多啦。好似呢一條個細漁船呢，佢出去都係今日出去，今晚就會翻嚟噶啦。你可以包佢哋船嘅，你可以包佢哋船嚟去網魚嘅。仲有話俾大家聽呢，呢度呢出去海釣呢，150蚊一個人，就包你中午一餐就朝早出去，就下晝就翻嚟。你冇睇呢啲移民一年收入100幾萬噶。咁我哋首先要幫大家解決就係食飯啦。翻到嚟呢邊呢，就一定係食農莊嘅。咁農莊離屋苑有幾遠呢？10分鐘嘅車程。依家就同大家去睇一睇。咁呢啲農莊呢，佢著養嘅雞、鴨、鵝、魚菜，全部都係佢哋自己摘嘅、自己養嘅、自己種嘅。嗱，你冇睇佢呢啲巷仔開入去揸入去呢啲左手邊呢啲河呢度呢度河呢啲河鮮啦、海鮮啦、走地雞啦
一定要喺呢啲巷仔入去。好啦，我哋又翻到嚟呢個別墅區入邊啦。咁依家咧，我哋就再次同大家更新下入邊嘅情況。好啦，我哋依家又翻到嚟呢個屋苑入邊啦。咁每一次翻到嚟咧，俾我感覺咧都係空氣舒服啊，同埋個心情會即刻放鬆晒落嚟。嗱，你就睇下呢邊呢一度嘅園林綠化啦。呢度咧你可以見到下呢啲草啊、風啊係好大嘅。平時禮拜六日咧就好多人會入嚟呢邊去遊玩啊，啲咁樣嘅情況咯。你呢一度咧翻到嚟呢度咧個感覺啊，個人嘅輕鬆度啊係好明顯想 hea 喺度嘅。啊，呢度有個咖啡，有呢度有咖啡室啦。啊，可以翻嚟呢度咧，同呢度嘅消學中心去預約船啊，業主係免費㗎嚇，去坐下船啊啲咁樣嘅。大風啊，今日咁樣嘅天氣都大風啊，其實空氣環境真係，我都唔想再多講多得係話我硬銷你啲空氣環境。佢依家呢啲湖個水啊，重新去換咗一次嘅。前一日我過嚟睇嗰陣時咧，佢係高咗翻少少嘅，唔知今日高到成點樣啊？等下同大家去睇埋先。前面呢間咧就係佢依家呢個屋苑入邊嘅酒店嚟㗎。咁樓下就係美宜街啦。咁呢個美宜街咧，你就可以加呢個美宜街老闆嘅微信。咁你喺網上美團啊或者京東上面買咗個餸咧，就可以喺呢度去攞翻去你屋企啦，或者叫管家幫你拎翻去你屋企嗰度都得嘅，冇問題嘅。如果喺別墅區入邊咧，如果閒日咧就1000蚊到啦。如果係節假日嘅話，要2000幾3000蚊一晚咯，住一晚嚇。我哋入到嚟呢邊嘅右手邊呢度咧，呢邊呢個咧網球場咧，靚仔少少嘅網球場嚟嘅。業主係免費嘅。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呢度係屬於係二期嘅園林綠化啦。咁園林綠化咧，佢依家整到嘅環境咧係相當之 OK 嘅。咁我哋而家去睇下佢個湖嗰度情況先。其實依家好多業主都喺度裝緊修嘅。哇！你睇下呢個湖，呢度啲湖嘅水高咗好多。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啊？依家喺度乒乓乓喺度裝修緊嘅。其實呢一間咧，佢好明顯佢裝修出嚟咧，佢就褪咗，用咗個花園個出邊嗰個位置啊，褪晒出嚟嘅。我哋行過嚟呢邊，同大家去睇下先。佢本身咧，佢嗰個屋苑咧，佢嗰個路後花園咧，就係得到露台佢嗰度嘅啫。但係佢可以允許你褪翻出到嚟出面佢嗰個位置。咁你成個花園佢個位置咧，就可以去到差唔多成150、160嘅平方啦。咁如果你加埋後花園嘅話咧，咁你就等於去到成200、300個平方嘅花園啦。前面做溫泉，後面做游泳池又得。咁你到時咧，如果你中意玩水啊，或撐艇啊，或者去出海釣魚啊，咁你就可以將船停喺你屋企嘅門口嗰度，即咁嘅生活正唔正？呢度呢有啲裝修公司喺度入住咗喺度嘅，因為呢度咧全部都係別墅，好多人咧點多少少都要執翻下佢啊。因為呢度疫情之後咧，就好多人會翻嚟呢邊去裝修。裝修咧，佢呢度入邊都有幾間裝修公司喺入邊嘅。價錢都還算合理咯。因為裝修大家都知道啦，都係一個無底洞嚟㗎嚇。因為裝修一間別墅咧，你20萬可以裝修得到，200萬又可以裝修得到，所以好在乎你每個人嘅裝修要求嘅風格。我哋聽下呢邊嘅嗰啲雀仔啊，一起床啊，呢邊咧每時每刻咧，佢都係好環境好優美。咁呢個屋苑咧，佢係比較大嘅，呢個別墅區入邊。咁你去到一個牌咧，佢會睇到有你嘅位置係喺邊度。
咁你就可以揾翻你嘅位置喺邊度啦。咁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置，咁你可以睇下佢成個屋苑佢分咗幾個島嘅，呢個養生島啦，呢個西島花園啦，咁佢分咗區域嘅，嗰度係北島啦，咁佢就分咗幾個區域喺嗰度。咁你如果唔熟路嘅話，你比較容易蕩失路嚇。不過唔緊要，所以佢做咗呢個牌喺度咧，就清晰翻啦。